都可以用佢。%已經去到又係500啊，500爾度頓啊，500爾度頓啊，即係 DA 啊，嘅骨膠原引流款嚟嘅，幾十蚊支啫。出邊買一支高濃度嘅骨膠原冇可能呢個價錢，但係我哋俾你。好，落雨，落長雨仔先。哇，落埋長雨80幾蚊點算啊？我哋今晚真係翻到屋企嘅。我收唔收到雙下巴？收到。個面膜係專收雙下巴。你望下我呢度。你望下。要拉起你個面啊，嗰啲鋸嘅肉啊。你望下呢度，我係拉唔到啊，大佬。係喎，拉唔起。我唔係唔想拉俾你睇啊。你望下呢度。跟住之後呢個位，佢話收呢個位勁快啊！呢個位係勁快啊！你如果係越鬆弛啊，你就掹大力啲，你就提拉得大力啲。咁咧你就等佢敷一陣，你又再調校下。佢話咧大概因為敷2個鐘㗎嘛，大概30分鐘度咧，你就拉一拉。這一坨直接被拉上去了，另一邊就好。等我陣啊！看我的眉毛都提起來了，哇！臉上這一坨直接被拉上去了，另一邊就好酸。係人都做到啊！整張臉都緊繃起來。20歲以上臉凹凸不平、肉肉還往下掉的，那你一定要試試這個黑科技面膜。平時用的面膜跟這種膠原蛋白其他面膜。所有啊，你就要專攞嚟收呢個位㗎。點解佢會有2塊喺度咧？就係貨你個下顎，因為喺佢哋皮膚科裏邊，女性嘅顯老就係呢個位啦。我哋點解你睇好多明星啊？因為佢哋好靚女㗎喎，好瘦㗎喎，都會呢個位啊。呢個位會鬆弛，呢個亦都係我哋40歲後老化解決唔到嘅，就係地心吸力。但係呢一個面膜可以幫你解決地心吸力。我哋係咪夠分享啊，靚女老細？落完雨咯。咁快㗎嘛？係啊。我今日星期6嚟嘅喎，應該大家去玩嘅喎，好專心睇直播喎，睇嚟今晚。好啦，嚟啦。好，下一個產品努力分享500啊，500我哋再落雨，因為好平啊。一定要買呢個產品。好啦，嚟啦。我哋有分2支裝啊。唔想關鍵自己靚女老細 S1，關鍵字係 S1，關鍵字係 S1，因為佢睇我魔術表演啊，佢睇我魔術表演啊。嗱，呢一個關鍵字係 S1啊，屋企所有家用美容儀嘅都沖，呢個叫 Booster Gel， 愛嚟高濃度骨膠原，幫你去做緊機嘅時候，幫你去填充骨膠原，係啦。好好笑係咪？我塊面而家，我陣間走啊！你知唔知我開定咗喺度啦？我陣間走啊！我陣間臨落播之前同你抽個獎嘅時候，我會敷埋另一邊，我會帶住佢走啊！反正我有車坐啊，今日係啦。好啦，記住啊！嗱，呢一個咧用法好簡單嘅啫，所有人100 ml 啊，100 ml 用，去到100 ml 容量㗎，大容量嚟㗎。即係唔係嗰啲cheap 俾得50你㗎？我想講出邊啲 gel 基本上咧個底咧都會加水，佢又係全部冇水，冇水嘅。嗱嚟啦，配合咩咧？配合高密度超聲波高能量肌，因為佢哋自己而家依度都用緊，佢個核心技術就係幫你填補你嘅骨膠原，令到你做嘅 treatment last 得比平時高3至5倍啊！即係平時你好快喎，喂 Kelly 每打一次超聲刀咧，過幾個月咧佢就開始鬆翻落嚟咯，或者係我做微針好耐先見到有效果喎，落落去係啦，睇下先幾耐。有粉絲問有冇眼部提升，有一陣間就有啦。佢出名做咩？靚女老細出名做提拉咯，係啦，同埋骨膠原同埋埋線啊！我都啱咗一半啦，咁你都啱嘅，我未講完啊嘛，係咪諗住係啊？諗住3個鐘頭先講埋另一啲分純係咪？等我介紹完啦，啲樹賴講嘢都係係啊，都係等我呢3分鐘先啊！有粉絲問個 booster 幾日用一次 ？booster 你用機就用機你就用，所有你配合你屋企家用美容儀，一用機你就將佢變咗一個配搭。你譬如用緊微針嘅，你會發覺哇，人哋用同一部微針機，你用同一部微針機，你會發覺你個效果會好人哋好多，就係因為有骨膠原，仲要係深海高濃度骨膠原，係啦，正，好啦，嚟啦，啱啱講緊我哋想介紹咩啊？鼻仔先係咪啊？一陣先，我鼻仔係邊款啊？死啦，我都唔係好認得佢添。
佢有款好勁嘅喎，個個盒都咁 professional， 但係啊鼻仔嚟啦，鼻仔嚟啦。藍色嘅咩？係啊，鼻仔藍色盒㗎，啱啊！呢度寫住。係啊。嗱嚟啦，鼻仔啦，鼻仔就勁啦，真係好勁啊！佢個鼻仔，等陣呢塊開咗，我擺咗喺度先。哎呀，好啦，鼻仔係真勁啊！我攞翻我男朋友出嚟先，等陣先，我帶咗男朋友嚟。啱啱佢鼻仔嗰個係全面成塊面，我帶咗我男朋友出嚟，等我一陣先。人工呼吸。叫風叔叔嚟，人工呼吸呢壇嘢要叫風叔叔嚟。嗱，我帶咗我男朋友嚟，幫你哋做個實驗。Thank you so much。OK， 好，男朋友出嚟啦。誒，搵個嘢先。誒，嚟，唔係住先。OK， 男朋友唔好走啦。企住先，乖。嗱嚟啦，鼻仔好勁啊！所有如果你鼻咧已經開始鬆弛啦，或者流失啦，甚至你